大家好啊！25年4月6號啊，4月6號啦，日子易過啊，其實都好難過嘅，不過日子難過都日日過啦。呢幾日都係輪 YouTube 啦，咁啊，唉，真係除咗家常事務，日子過都係而家啲日子都係睇下 YouTube 啊，睇下啲興趣嘅 channel 啊，咁啊，啱啱就睇埋伍 Sir 嘅講呢個 Z5 啦，Z5 II 啦，呢排都係 Z5 II 啦，因為啲即係廠要吹谷嘅時候，啲吹咗雞就大家都講下咁樣，都係一個好嘅咁啊，參考下。咁我就立一立佢個 spec 咁啊，伍 Sir 嗰個就講得好重 point 啊，對，喺我嘅睇法都即係咁睇就係話點解會好似將 Z8 嗰啲硬件就懟咗落去 Z5 度，因為減翻少少功能咁啊，賣成平一半喎。我諗係啦，印象即係 exactly 幾多錢又冇去計嘅，咁係咪買部咁即係用咩取態咧？咁如果當日可以重新開始嘅就真係會再嚟諗下。咁究竟如果重新開始我會點諗咁啊？睇睇或者買多部啦咁啊，睇睇主要分別咯，轉一轉個場景先，轉一轉個場景，收埋呢個，放翻大呢個，咁希望我都求其揾個對比嘅咋，即係梗有啲站做對比啊嚇。如果睇上面嗰個咁啊，唔好計啲咩關稅咁，即係咁上下啦。我諗真係好睇，我淨係識睇水貨價啫。你話睇行貨價，我真係唔識去比，因為個行啲 channel 嗰啲 mark up 都唔同。咁我估而家 Z8 如果假設喺香港，可能係兩萬頭啦。如果 Z5 II 用呢個比例計嘅1600或者3600，哇，咁可能真係萬頭都得咯喎，咁樣當係咁先啦。咁好啦，應該如果我冇記錯，就好似個 Exeed 7 processor 都係用嗰粒喎。Stack 又係Stack CMOS 某種即係有冇啲即係功能少啲，我又冇再深究啦。咁但係第一件事個分別就係當然係像素啦。我成日都唔記得咗呢樣嘢，我成日都冇諗個像素係25 megapixel 或者 effective 24.5啦。即係我已經唔記得咗嗰對，因為我自己個人揀機咧，我都係揀高像素。有冇錢另一個問題啊？即係冇錢咪買二手機咯，但係我都係會用高像素。咁呢個個人選擇。咁好啦，即係佢係低像素。咁第一樣已經打沉咗我。如果我要重新再諗，我可能真係都唔會諗佢。咁呢件事就都算擺低呢個 factor 先啦。咁跟住再睇下其他嗰啲，其他啲就真係唔係太大分別喎，碌落去。我真係未有上過手玩啊，因為我都好緊張，係咪即係係咪夠爽咧？速度高咧，操作爽咧？咁呢個就係 Z8 一個對我嚟講一個強項啦。咁立落去大同小異，即係以一部半價嘅所謂佢哋定位入門機而又大同小異，除咗個 megapixel 之外shutter type 就多咗 mechanical 添。咁Z8 竟然就冇 mechanical 呢個當然我即係選擇嗰時候我係知啦。咁但係係咯，但係佢仲有埋咁。其他嗰啲我頭先立過下 before 呢個 session 我都覺得唔太大分別，即係嗰啲 Map Mode、Mid Mode 咁樣，即係可以俾你揀嘅 feature，即係 common 嗰啲啦。係咯，
如果你睇到知道有啲咩，當然你話嗰啲即係速度 continue shooting 嗰啲咧，呢啲咧就問啲啦，即係唔係嗰種，即係話如果你唔係追求即係高速連拍嘅 that much 嘅都有高速連拍，即係唔係咁高速連拍嘅，咁就又未必係。我有啲懷疑呢個表4.5個 frame per second 嘅 maximum resolution 就陣間可能我再睇下係咪啦，好似冇咁慢。跟住掃落去，咪仲多咗 HEIF 啦，即係 JPEG 嘅新版，即係咪叫新咧？其實我都好少用 HEIF， 成日都用緊 JPEG。我諗係 license free 嘅問題啊。Video 就冇 8K 咯，咁啊冇咗好多嗰啲咩 Pro 啊咁啦，跟住 recording limit 有佢個2 hour 5分鐘咯，我又咁有個 limit 咁得意，可能佢又黑曲咗啲嘢度啦。冇 CF Express 啦，2張 UHS 2啦，呢個就呢個啊，咁啊將價就貨咯，忍佢咯，我就講速度啊，梗係 CF Express 啦。跟住其他咗來差唔多啦，即係呢啲我諗大家都可以自己睇嘅。我想講嘅就係從我自己嗰個心態諗咧，如果我放下咗megapixel 嘅觀念，自己需要，而呢部機真係有咁樣嘅 level 嘅功能，要賣到1萬蚊左右咧，就真係好鬼抵買喎，係嘛？所以就仲係應該係 full 係咪 full frame 嘅？係啦，應該係 full frame 嘅機添。咁所以你話即係點講咧？對好多用家嚟講咧，可能即係唔係有錢冇錢嘅問題啦。仲有佢仲輕咗，有一位谷友仲提過佢輕咗200 gram。咁嗱呢度700 gram with battery， 咁呢個都好輕喎，真係。咁的確係對某一啲應用咧，某一堆嘅應用咧，甚至係做 job professional 咧都 OK 嘅。帶來帶去影一啲即係比較 niche 啲嘅嘢，即係 niche 即係比較定咩 real estate 啊或者 food 啊都 OK，唔需要帶部Z8 出去。Z8 係全能啲啦，即係一部機就咩場景都可以，都叫用得到下，打著又得。街拍就睇你喜唔喜歡啦。我用嚟街拍都有㗎，我都係真係得部機，其他啲機我又唔想用幾廿部機去改變我操作習慣，咪可以嘅話咪拎住部大機咯。唔可以真係他日做到太攰啦，唔可以啦，咁咪先算啦，或者唔方便用。咁我有部 Action Cam 細機仔嘅，即係一係好細咯，又去到手機都得啦。其實而家街拍都係 point 嘅，即係我覺得就係如果你要細部可攜。冇嘢鬥得贏手機啦！今時今日咁多品牌嘅手機去強化佢嘅所謂咩影像功能啦，睇下 focus 啱唔啱 ？OK 都啱。去強化佢影像，所以又即係手機都得啦，細部使乜大，即係使乜去搞啲輕啲嘅，但係就咩咧？即係其中一個想法就係話，如果我買一部 Z5 II 又好啦，總有一日我會覺得即係心癢癢啦，痕癢，想去影下啲打雀或者影下啲高速連拍賽車，咁我就會覺得，我部機如果快啲就好啦，咁啊跟住走去望下，不如就加啲錢 sell 咗佢買部 Z8 啦，咁即係會咁咯。咁所以當日就會諗，一部即係冇係一部到位嘅，即係如果佢唔係貴得太離譜嘅，
咁就俾佢啦。咁所以嗰時候我咪話大件夾抵食嘅，因為真係20,000零蚊，好嘅大件夾抵食嘅真係。咁咪咁睇咯。咁點知而家佢仲可以平到有啲即係1萬到嘅就有差唔多架構咁啊，的確係好咩嘅，即係你講就真係好咩，好能夠吸引客戶啊。如果我要有一部機嘅，我可能都係繼續會買7-8嘅，但係就如果係用現實啲嘅角度睇，我限制我嘅想像幻想，咁我覺得 Z5-2都唔差嘅，都可能係 end up 我都會諗呢部機，因為不過你話輕咗個200 gram 係咪睇下先 ，with battery 就910 gram，我睇睇佢嗰個爭咗幾多啦？個畫面睇就 battery 如果係部 Z5-2咧就700 gram， 700 with battery 咧就900 gram， 咁即係200 gram 咯，即係一支鏡咁上下咯，一支 Viltrox 20mm 咁咯，上下㗎。都係重嘅，拖得耐都輕咗㗎啦。就係啊，咁錄影又唔係常用嘅，咁你如果你唔係諗住常用，咁咪呢部真係幾 OK 㗎，可能真係 cover 到大部分即係 job 或者玩即係街拍等等 scenario。甚至話如果你有大機買多部細機，可能都係我真係 double check 下咧，究竟呢部機係咪 full frame？Nikon Z5-2 full frame 係啦，我 double check 係咪 full frame 啫。如果連 full frame 都唔係嘅，咁又多個折扣。哇！真係即係我嗱佢即係呢個真係最後尾都要睇下佢即係啲機到手啲我就唔會走去買嚟玩啦，即係買嚟試拍 YouTube 啦。但係Nikon 都會派機俾嗰啲 YouTuber 有名望 YouTuber 試噶嘛，咁喺佢哋試嘅時候個感覺上順唔順啦？話如果呢部機有翻 Z8 咁順咁快嘅，咁然後12,000蚊嘅話真係好核突，即係買多部有少少咁嘅期待。你話6,000蚊買部 Canon V1 嗰啲咁樣咧，6-7千，咁我不如俾多幾千蚊買部。我當然唔可以 size 唔可以同人而語啦，但係就真係覺得抵買，就係咁。至於像素低咗呢個咧，就我自己係過唔到關嘅，暫時都24.5 megapixel 係咯，我自己又未必過到關。Subject detection 係啦，佢做晒所有要做嘅嘢啦，都冇咩可以講喎。睇下佢都齊料啦。如果你真係你哋可能拎得仲更加清晰啊，即係話聲我聽，究竟有啲乜嘢係好重要地差咗 up 到30個 frame per second 啊，唔係三個 frame， 30個 fps 都 OK 啦。N1 係咯，呢啲基本嘢都有齊啦。我唔係好 sure 佢可唔可以反 mon， 係咪唔可以反 mon？ Does Nikon Z5-2 flip monitor AI 睇下有冇 AI， 冇 AI， 因為我冇用 Google， 我諗冇嘅係嘛？我未見到有介紹。熄咗呢個先。AI flip
out variangle 即係冇啦，唔可以翻轉頭，即係做唔到 vlogging 嗰啲咧。可能都太多咩啦，即係太多 competition 啦呢個 area vlogging。我諗定位都有啲唔同，但係呢個機嘅定位啊真係神奇啦！即係如果個價錢係講緊頭先所講嘅咧，就真係好高級嘅入門機啦，係嘛？唉，所以點解唔買Nikon咧？你話加上如果你唯一嘅原因就係你知道你會上 Z8 嘅功能，咁你就買咗呢部機，你賣翻出去再買部 Z8，其實都一來一回。咁你不如買部 Z8，如果 Z8 嘅價錢都唔係太扯嘅話，咁係咯。跟住有人出部所謂入門機，而又有齊嗰個旗艦機嘅硬件結構，但係少咗啲當然嗰個 level 嘅 feature 啦。咁但係嗰啲 feature 係咪人人都要咧？咁加上又輕啲，都唔計嗰啲咩耐唔耐用啊嗰啲啦。咁啊係嘛？唉，呢個廠真係最衰。我係同Nick講一個年代長大，但係不幸就冇機會用佢當年嘅機啦 FM 啊，呢個冇錢啊嘛。嗰時候佢都已經係頂級嘅牌子，估唔到今日喺即係呢個咁戰國年代 Sony 嘅領軍下，佢嘅銷售策略都幾神奇，而且佢做機嘅嗰狠咧，即係話係咪講緊佢有批 X7 嘅 chip 做咗啦，冇嘥啦狠地下放落去其他嘅 line 度照用，頂多係 program 嗰度 cut 啲 features，咁都係 make sense 嘅呢個方法。大家如果有興趣諗緊呢部機嘅就俾啲意見咯。好啦，唔論呢個啦，我都係放下件心事，論下呢樣嘢去諗下究竟自己會唔會？不過都唔會啦，又入多部機已經係咯，又唔係錢嘥唔嘥錢嘅問題，係好似未諗到。你話除咗輕咗啲咁樣就可以咩？但係呢個我當年都考慮過啦，咪用翻鏡頭去走咯。咁啊，再追求再輕啲嘅，嗰200 gram 對我嚟講又唔係咁。未能夠 justify 到佢又要帶多部機，又要即係又要養多部機，又要搞多樣嘢咁。但係養多佢咧，其實都好嘅，因為鏡頭唔使再養一批啊嘛。咁像素低咗係，除非你話我突然間係某一個 area 嘅 job 係，之前我咪有用部好舊 Canon 去影嗰啲咁嘅 catalog 嘅 foot 嗰啲咁嘅嘢。咁嗰啲咁比較低要求嘅，可能用呢啲機就都得嘅，又輕啲啦，又減少大機嘅 wear and tear都或者可以諗。UHS 卡就都唔平㗎，嗰啲卡都係咯，咁啊慢啲咯，抄寫慢啲。唉，好啦，如果大家想買呢部機，或者覺得呢部機有啲咩優勝嘅，或者有啲咩唔掂嘅，就分享下啦。好啦，再傾。